屋企人咧都可以係世界上最難頂嘅人嚟嘅喎。點解呢？原因就係因為喺東方社會或者華人社會入面咧，佢睇家庭呢一樣嘢咧，或者對屋企人咧係充滿住期望嘅，亦即係話每一個人喺個屋企入面，佢就好似應該有佢一個特定嘅角色咯，或者就係咧一定要滿足得到某啲人嘅期望，咁呢個家咧先至叫做一個美滿嘅屋企。譬如啊，每逢中秋過年嘅時候咧，可能會有啲屋企人咧就覺得一定要啊成家人齊齊整整咁樣一齊食一餐飯，咁然之後問題嚟啦，如果其中有一個家庭成員唔想嚟嘅話，又得唔得嘅呢？咁當然啦，嗰個人真係唔想嚟嘅話，你都冇得監佢嚟嘅。但係唔想嚟嗰個呢，仿佛呢就好似做錯事咁樣嘅，或者就係俾人覺得佢係咪有啲咩問題咁樣咯。而且佢亦都好有可能呢係有好多說話要面對嘅，譬如就係一年一次啊嘛，一家人啊嘛，你唔係唔嚟啊嘛？哇，乜你對你啲屋企人咁冇心噶？即係呢啲嘅說話呢，外人或者既得利益嗰個啊，講呢就好易講出口嘅，但係仿佛喺個社會入面呢，從來都好少去思考清楚，究竟點解家庭某一個成員係會唔想出現呢？或者就係佢有冇得唔想食呢餐飯嘅呢？好多時呢，好片面呢，就已經會俾人哋落咗一個判斷啦，可能叫呢啲人做不孝啊，或者僾啊，或者奇怪咯。咁接下落嚟呢，就想同大家介紹一本書，亦都係我哋嚟緊傳書導讀系列呢，會同大家深入每一個章節去探討嘅一本書嚟嘅。書名呢，就係家人這種病，就係去探討以上呢個 topic 咯。喺東方社會或者華人嘅社會入面呢，其實係好唔注重個人嘅意願嘅喎，即係喺一個家庭入邊佢會點樣睇一個人呢？就係你喺得個屋企入面呢，你就天生自帶呢係虧欠咗某一啲人啊，或者就係有一個責任呢要照顧其他嘅家庭成員咯。譬如當然就係孝順呢個概念啦。台灣導演李安都有講過啦，其實孝順係一個好過時嘅觀念嚟噶啦。依家呢個年代呢，講尊重咯，講愛咯。咁但係孝順呢個概念係咩啫？就係突然間，總之就係你係邊個仔，你就對嗰個人呢係要負責任咯，你就一定要聽晒佢講咯，無論佢點樣對你衰，點樣對你唔好都好咯。因為佢生你出嚟呢，佢俾咗生命你啊，佢對你有恩啊，你係點樣都係虧欠緊佢噶。又或者啦，有啲人呢係屋企嘅長子或者大家姐，突然之間呢，唔知點解呢，佢就必然有一個責任呢，要幫手照顧細佬妹噶。咁好多時呢一類型嘅朋友呢，就好有機會呢會變到好早熟啊。咁但係呢種早熟呢，唔係好事嚟嘅，係佢夾硬谷出嚟嘅咋，佢都冇辦法呢，係有一個美好嘅童年咯，或者可以做翻一個細路仔啊，有翻個孩子氣嘅一面呢，係流露出嚟啊。好快就要去面對個社會，好快就要學識照顧身邊嘅人。咁有啲老一輩嘅人就會叫呢啲做好懂事啊。咁但係其實咁樣係扼殺咗佢哋被愛啦，或者被人照顧嘅能力咯。好多時呢類朋友呢，都會淨係為晒個屋企諗，就完全呢放棄晒自己嘅生活嚟到照顧佢嘅屋企人咯。咁已經聽過好多呢啲例子噶啦，即係可能40-50歲嘅一啲嘅男士或者女士，為咗照顧佢患病嘅父母，成大半世人都冇拍過拖，冇去過幾多次旅行，咁就係咁樣同個父母一齊住到終老咁樣咯。咁就算啊呢一類朋友，佢為佢嘅父母付出咗咁多都好啊，到頭嚟呢，有啲情況呢都係唔會得到佢父母嘅認同噶，佢哋反而係會呢偏心翻呢最少出現嗰啲仔女噶，真係去照顧佢啊，幫佢沖涼啊，甚至乎執屎執尿嗰啲呢，就鬧得佢最甘嘅。咁所以呢，其實好多照顧者呢都承受住好大嘅壓力同埋好多嘅委屈咯。咁更加唔好再講有啲傳統家庭入面有啲偏心嘅情況啊，或者係重男輕女嘅情況呢，其實係會造成好多原生家庭嘅傷口嘅。咁作者佢自己本身呢，都係呢一種焗住要早熟，要變到自己係一個女強人，好獨立嘅一個女士嚟嘅。咁我睇完呢本書呢，亦都讓我思考翻好多，究竟乜嘢係家人？係咪真係睇《愛回家》或者真情所呈現嗰個畫面就係叫做家人呢？我哋想療癒好一啲來自原生家庭嘅創傷，又可以點樣做呢？我哋可以點樣重新去學習去睇家庭呢一樣嘢呢？咁呢一本書呢，為我嚟講呢，就帶咗好多嘅得着俾我咯。如果我哋冇思考過呢條問題嘅話呢，成日只係受住好多傳統上或者媒體上對家庭嗰種刻板印象呢，其實好有可能我哋自己受咗好多委屈呢，都會唔知道原來我值得可以享受我自己嘅生命噶，原來有啲聚會我係可以唔去噶，原來我係可以唔使受佢氣噶。因為呢，實在呢，家庭呢一樣嘢呢，
係需要有好高嘅技術同埋智慧去經營嘅一件事嚟，而絕大部分唔好話東方社會啦，全世界都係噶啦，幾乎學校都唔會有一堂有一個課程係教我哋點樣經營屋企咯。嗰啲咩家庭呢，必然係每個人嘅避風塘啊，屋企人永遠係對你最好啊，其實呢，就真係唔一定噶咯。好多時呢，有啲人佢人生所有嘅風暴呢，都係由佢屋企人帶俾佢嘅。即係老實講，其實有好多人都係唔識點樣做人父母嘅。我已經唔知點解呢，聽過好多單呢，有好多嘅阿媽呢，好中意呢係鬧啲女做雞嘅。咁大家可能喺日常生活入面唔係太多機會去接觸呢啲嘅情況啊，但係基於我自己嘅學習或者以前接觸過好多唔同嘅人呢，其實呢個情況呢都真係唔少見嘅。好多嘅屋企呢，其實本來個氣氛已經係好差噶啦，即係個老豆可能喐啲就好猛啊，好容易發火啊，掟嘢嘅，搞到啲細路哥呢，自細到大，其實喺個屋企度啊，已經係好提心吊膽噶啦，已經係成日都好緊張噶啦。但係呢啲嘅緊張感呢，到去離開咗屋企啦，或者長大成人之後，其實都係冇離開過嘅。咁所以值得我哋去學習咯，思考翻清楚究竟家庭係咩一回事呢？我哋又可以點樣去看待家庭呢一樣嘢呢？如果有朋友係做人父母嘅，究竟我哋可以點樣去愛呢？點樣去養育呢？點樣去經營夫妻或者親子嘅關係呢？呢啲嘢全部都係要學習噶，就唔係話好啦，你年紀都唔細啦，你係時候呢要組織家庭啦，係時候啦，跟住呢就去結婚生仔啦，然後就會自然識嘅一啲嘢嚟嘅。究竟喺我哋結婚之前、生小朋友之前，同伴侶有冇各自處理好自己，亦都照顧好自己嘅人生先呢？咁照顧好自己嘅人生，除咗經濟層面啦，呢個太入門啦，仲有係你嘅健康層面呢，你嘅情緒呢，你嘅情感獨立未嘅呢？你自己本身原生家庭嘅創傷有冇療癒好呢？又或者性格上嘅盲點，我哋有冇去面對咗佢先呢？未處理好嘅話，又創造一個新嘅家庭呢，好容易又係會釀成好多唔同嘅悲劇嘅啫。好有可能大家又充滿住好多嘅期望啦，或者甚至乎會有家暴嘅情況出現啦，又或者對於管教仔女方面嘅會過嚴啦，或者會完全嘅放任啦。咁呢啲全部都係好立亂嘅情況嚟嘅。因為對於點樣去經營一頭家，好多人其實都係冇概念嘅，成日都係只係會用咗自己嘅觀點角度嚟到去解釋一啲事情咯。等於依家你要去經營一隊足球隊，唔好話你要贏啲咩比賽先，至少我哋都要有個基本概念。喂，邊個打前鋒，邊個打中場，邊個打後衛，邊個守籠嘅，一個禮拜要練幾多次波嘅，幾點練波嘅，喺邊個場地練波嘅，練啲乜嘢基本功嘅，會唔會有基本嘅紀律嘅，要尊重隊友嘅，呢啲嘢全部都係要喺事前清清楚楚，大家有個共識先咯，而唔係到時先算啦。即係等於如果你有小朋友啊，佢同你講佢喺學校俾人蝦，你會點樣回應佢呢？你會點樣處理呢？咁問10個家長，10個都俾唔同嘅答案嘅喎。咁有冇一啲比較係合適啲嘅做法呢？咁如果冇意識嘅話，佢會點答呢？最差嘅情況就係佢完全唔理啦，又或者仲鬧翻個細佬哥轉頭啦。係咪你有問題啊？你俾人蝦，點解其他人冇俾人蝦？係你俾人蝦啊？咁傷害咪就係咁樣嚟嘅咯。又或者可能淨係叫佢同老師講咁樣呢啲老土嘢啦，可以話係完全冇效嘅。咁我以前呢睇過一啲家庭治療嘅一啲嘅教科書啦，咁佢入面有一個字呢，就係攞嚟形容呢啲嘅家庭，就係叫做 dysfunctional， 亦即係冇功能嘅，或者係發揮唔到佢應有嘅功能嘅。咁好多委屈呢，就係咁樣累積起嚟嘅咯。咁啊好容易會嘔到有情緒病嘅。咁我亦都聽過啲朋友分享翻呢，有啲人呢，如果去攞自己屋企同父母相處嘅唔係咁愉快嘅經歷同朋友分享啦，佢哋有啲嘅朋友呢，佢會點樣所謂安慰翻佢哋，或者教佢哋點樣做呢？咁啊已經聽過好多呢啲經典嘅回答噶啦，就係佢點都係你阿媽，你咪忍下咯。佢點都係你屋企人嚟嘅，咁佢棉乾碎濕養大你噶嘛。老人家係咁噶啦。咁我亦都聽過呢，有啲朋友呢，真係基本上都同佢屋企人係冇辦法再相處落去噶啦。咁佢就做咗一個決定啦，就係呢，徹底同佢嘅原生家庭斷絕來往咯。咁當呢啲朋友呢，再同佢另外一啲嘅朋友去分享翻佢呢個決定嘅時候呢，好多時呢都會聽到一啲好經典嘅回應嘅，譬如就係會話，喂，點解你咁不近人情啊？佢點都係你阿媽嚟嘅，佢棉乾碎濕湊大你嘅，你要諗清楚，樹欲靜而風不息，子欲養而親不在，要珍惜眼前人，你要對父母好，即係我想講咧，呢一啲所有嘅講法呢，其實都係完全忽視咗作出呢個決定嘅人，佢之前究竟承受過幾多嘅痛苦，幾多嘅絕望，幾多次嘅眼淚無助，先至能夠作出呢個決定嘅呢個事實咯。呢個係一個好艱難嘅決定嚟嘅，冇人想呢無啦啦話要點樣改電話啊、搬走啊，從此同佢個原生家庭老死不相往來。
冇人無啦啦天生呢，突然間冇嘢做啊，好想咁樣做嘅，佢必定係經歷過好多嘢，佢先至做到呢個咁艱難嘅決定嘅。咁所以呢，反映出呢，其實好多人對於家庭嘅痛苦呢，都係好一知半解咯，成日會用咗自己，可能佢比較幸運啲啦，佢嘅家庭比較美滿啲、幸福啲呢，嚟到去套晒落其他人身上咯。咁呢個都可以話一種二次嘅傷害嚟嘅。咁究竟具體可以點樣面對呢？我好中意作者佢入面主張嘅一種將屋企人終於視為翻一個個體嘅概念咯。英文嚟講呢，我哋就會將佢稱之為一個 individual， 一個獨立嘅存在。父母唔係擁有佢嘅仔女咯，父母只係暫時託管住仔女嘅生命咯，係點樣支持佢哋發揮佢哋自己咯。因為咧好多人搞唔清楚呢個概念呢，佢係會將佢自己所有嘅注意力呢係放晒喺佢仔女身上嘅。表面睇落去好似好有愛、好偉大咁樣，但係其實佢係將自己嘅空虛或者自己嘅缺失或者遺憾啦，係投射晒喺仔女身上咯。咁呢個亦都係其中一個原因，怪獸家長係點嚟嘅咯？彷彿好似仔女就係佢嘅事業，佢為咗仔女做好多嘢，佢幫佢報好多興趣班，佢投注佢一生嘅心血，佢啲仔女就好似佢嘅作品咁樣。咁但係呢個係非常之唔健康嘅諗法嚟嘅，因為每個人嘅生命咧都係獨立嘅，與其擺咁多注意力喺仔女身上，話佢唔讀書大個做運輸，不如問下自己有冇讀書先啦，有冇追夢先啦，有冇自我實現先咯。咁當你做到嘅時候，其實仔女自然就會喺你身上學習到呢種嘅特質噶啦，就唔係你叫佢做咯，或者你逼佢做咯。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了解多啲作者佢點樣睇家庭呢一樣嘢咧，同埋就係點樣可以去療癒我哋原生家庭嘅傷痛嘅話咧，非常推薦你睇一睇呢本書《家人這種病》，真係好多家人都有病嘅。或者就係留意我哋嚟緊傳書導讀，同大家逐個章節去分析呢本書嘅影片啦。咁我哋到時再傾啊。